好啦，今日呢，我就主要帶大家嚟呢睇下呢一個輕軌黃迎新歲2026嘅紀念活動啊！主要係有3個特別嘅卡車啦，同埋一個特別嘅活動嘅。哇！事不宜遲啊，我哋去睇一睇啊！咁一如既往啊，照常入閘。輕軌呢都多咗好多廣告㗎啦，例如新春廣告啦，又或者一啲大學嘅招生廣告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首先嚟睇下第一班龍環葡韻特別列車先啦。佢嘅車身呢都係有用澳門嘅特別嘅街磚形式去做嘅，全身係藍色嘅喎，呢個就係特別版。咁件車身呢都係藍色嘅。咁啊，都係用特別嘅圖案設計啦。咁地下咧都係特別嘅圖案嚟嘅。呢個就係龍環葡韻嘉年華輕軌啦。葡國嘅呢個公雞咧，觀光塔同媽閣嘅圖案啦，仲有西環大橋啦嘅圖案啦。咁咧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啦。咁佢而家一個 screen 嘅熒幕嘅背景咧，都係以澳門嘅葡式瓷磚咧嚟做一個創意嘅背景咧嚟做出嚟嘅。啊！呢班輕軌咧就叫做新歲啟程迎輕軌，佢全身咧就係紅色嘅車身啦，同埋咧上面咧係會佈滿祝福語嘅，同埋咧有好多特別嘅得意嘅公仔啦。啊！佢嚟到啦，嗱，全身咧都係紅色嘅車卡嚟嘅。咁佢地板咧都佈滿咗櫻花嘅圖案喎，同埋澳門嘅特有嘅葡國式瓷磚啦嘅設計啦。車身上面都有好多櫻花嘅圖案喎。好啦，我哋即將咧就迎嚟第3班，亦都係最後嘅一班嘅輕軌特別版啦，叫做布式迎金輕軌。原來都係沿用翻輕軌嘅人物喎，卡通人物喎。佢個地板咧都係用翻澳門嘅葡式瓷磚設計啦，仲有特別嘅英文字啦。同埋佢門口咧有個澳門嘅葡國嘅傳統燈。仲有佢車身原來有啲煙花嘅圖案啦。話咁快啦，10分鐘咧就嚟到媽閣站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全程係氹仔全程嚟到媽閣站嘅話咧，咁就要26分鐘到啦。係活動咧喺媽閣站搞喎，咁我哋而家就上去睇下佢有咩活動係搞成點啦。出口咧有一個好大嘅蓮花啦，寫住花開富貴啦。話咁快咧就見到今日活動嘅主角啦，就係呢個澳門輕軌發財公仔。哇！有好多人同我影相喎，我都過去同我影下相先。Hello， 握下手可以啊，握下手啊。喂！仲有派一個金幣喎，媽閣站擺咗一對聯都幾靚喎。好啊，咁今日就同大家遊到呢度先啦。咁下次如果再有啲澳門新嘅活動嘅話呢，咁我就嘗試下再拍影片俾大家啦。多謝各位啊！